位觀眾，肥瘦通食我係家駒啊！今日咧，我哋過到呢個朗豪坊啊，終於有時間過嚟啦，因為我哋今次咧會去一個黐卡華嘅拉麵啊！佢都開咗一段時間，可以開咗個幾兩個月啦，係嘛？咁我而家終於抽到時間過嚟啦。喺個電梯度都已經見到嗰啲黐卡華嘅裝飾，因為聽唔少人講話好似都幾難食啊嚇。咁因為我對拉麵都有一定嘅要求嘅。咁其實佢呢一隻咧就並唔係我自己中意嘅嗰種拉麵嚟，因為我之前都有講過，我中意食幼麵嘅，中意食幼麵同埋呢個龍口湯嘅。咁呢一邊咧，咁都係呢個豚骨醬油湯啦，都屬於濃口，即係都係濃口類嘅，即係都係比較重口味。但係佢就係超粗麵嚟嘅。咁超粗麵咧就相對地會冇咁掛湯嘅，係啦。咁而係味道方面就真係陣間試過先知啦。好有撳落去嘅衝動。喂，係未開始定係過咗個熱潮冇人嘅點解？呢度我哋揀好嘢食先入去，因為入去就俾咗錢先嘅。係。呢度咧要揀翻一個拉麵啦，咁本身有嗰支烏龍茶咧就唔使再寫噶啦。係。咁我哋揀好先。如果你話商品未諗好嘅話咧，可以後加嘅。成班黐卡華，歡迎你！咁啊，另外啲室外嘅位置嘅，但係室外呢個食下應該會熱熱地喎，呢一度嘅話，入邊冷氣涼啲。咁呢個就喺KKday 嗰度就 book 咗先啦，因為佢就暫時好似都係唔 for walk in 嘅，我唔知係咪啦，因為之前就一路都係唔 for walk in，咁就 KKday 嗰度 book 咗先。有啲 Saki 同你一齊食。有呢個濕紙巾啦、紙巾啦、筷子啦，嗱呢啲佢講到咧係可以攞走嘅，係啦，咁就同埋會根據翻你嗌嗰碗麵咧，咁就會俾翻一個貼紙你啊。呢個係圍裙，相信都應該冇人會用㗎啦，係嘛？攞走佢。哇！呢度幾好喎，佢有紙巾供應喎。出邊幾鬼多餐廳冇紙巾喎。俾兩隻烏實碟望住嚟食拉麵，會唔會好大壓力嘅？嗱咁啊，如果唔夠鹹，有日式醬油啦，有一味粉啦、黑胡椒啦，係呢個調味用嘅嘢啊。其實我自己幾中意一個咁樣一個主題餐廳嘅形式，即係我好似之前我自己開嗰陣啦，即係我之前餐廳咁就一個單車主題啦，係啦，即係入到去成間鋪都係單車嘢啊咁樣。咁好似呢一度咁一個主題就係黐卡華嘅一個主題啦。其實我覺得好開心啊，成件事，即係唔同一般嘅餐廳唔同嘅一種感覺。Thank you。咁我嗌咗呢個係 Usagi 嘅大碗拉麵，都幾大碗啊！真係，即係佢哋落單嘅時候咧，佢會同你講呢個會唔會多蒜啦、多菜啦，有啲咩多豬油啦、多醬油啦。咁因為我自己都係中意食濃口湯啊，所以乜都多。兔兔嘅一個魚板啊、魚糕啊，都幾薄喎，跟住蒜啦，一大堆芽菜，叉燒就一塊仔，都幾丁喎。我哋試一試個湯先啦。
豚骨味反而唔係話太重，醬油味會重啲嘅。湯底唔係話好結身，因為佢唔屬於係嗰啲好結嗰種濃厚嗰種湯底。咁仲要加上粗麵嘅話，就更加掛唔到湯喺喎。麵質都幾彈牙喎，其實都唔錯喎麵質。但係你話佢難食，佢唔係難食嘅喎，只係比較普通咯。即係你唔可以話佢有咩咁特別咯。我覺得係食氣氛咯，即係食你一個你中意嘅主題咯。係我覺得鹹度係 OK 喎，即係唔係話有啲人講到好鹹咁樣。即係我已經係多醬油㗎啦，咁食落其實係重味嘅，但係你就咁飲湯嘅話就會可能重咯。但係如果你飲食麵嘅話，其實就個味道就唔係話好重，因為佢始終唔係話太過掛湯。咁啊，試埋呢個兔兔嘅魚板，唔係普通魚糕嚟嘅，呢個係豆腐魚餅嚟嘅。所以食落會好軟身嘅嘢，跟住試一個超稀有嘅叉燒，有半肥瘦食落去咧都唔係蟹嘅，可以接受嘅。喂，但係咪真係呢一排可能少咗人食咧？啲貨擺耐咗，有少少味啊，去到臨界點嗰度啦，嗰個豬嗰個味道。呢個擺多日會變壞嘅喎。原色，哇，好飽啊！好啦，食完啦。咁又唔係話講到咁差嘅，係啦，咁。正正常常咯，咁又未去到難食嘅。即係如果我哋對拉麵係有一定要求嘅話咧，咁佢可能滿足唔到你，係啦。咁但係我覺得嚟呢度食就純粹單純為個黐卡華嚟食嘅啫，所以 OK 嘅，我覺得。價錢係有些少貴啊，即係食一次 OK 噶啦，冇乜必要嚟第二次啦，我覺得。咁同埋喺度俾個建議大家啦，嗰個佢有呢個細中大啦。除非你真係大食，係啦。如果就唔係就唔好嗌大碗啦，真係好大碗，我好飽啊食到。因為我習慣啦，即係我都係會飲埋啲湯嘅，係啦。咁係對一個拉麵師傅嘅尊重嚟嘅，我覺得。咁飲埋之後，我而家真係〜我覺得行到兩步我都想嘔而家，好飽。我建議女仔可能細碗，大食少少食中碗都夠啊，大碗真係有啲誇張。OK 嘅，係啦，我覺得即係過嚟玩下打個卡咯。咁呢條片就去到呢一度啦，記得訂閱我哋 channel like share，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